遇到持刀襲擊就跑啦！啲人一定係睇得嗰啲垃圾 KOL 嘅片太多啊，個個都以為自己可以空手制服刀徒。我哋一齊嚟睇下案例，睇下逃跑係幾咁有用先。呢個只係個別嘅例子嚟嘅啫，咁反抗係唔啱嘅，永遠都要逃跑。總之逃跑就啱噶啦。一講到持刀襲擊嘅時候咧，下面就會有海量嘅留言喺度同你講，逃跑先係唯一一個選擇嚟噶，你做其他嘢都係唔啱噶，咪撚戇鳩啦！你識跑個歹徒唔識追你嘅，咁大家稍為用個腦都知道係應該點做噶啦，我唔多講啦。今次呢條片咧就想講3項我認為喺街頭防衛嚟講你必須具備嘅能力。第一樣嘢，洞察力。首先啦，你可以洞察到遠方有個危機嘅，咁你已經可以一早避開啦。咁如果真係咁唔好彩啦，你遲一步發現咗，咁你究竟身處個環境，究竟有啲乜嘢係有利你嘅，有啲係冇利你嘅？我以一個樓梯為例子啦，即係你處於樓梯嘅上方同處於樓梯嘅下方咧，個分別其實都已經好大噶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心理質素。我理得你啲體能可以跑到1000 km 啊，或者可以游水游到500公里都冇用嘅，因為你見到一個持刀歹徒嘅時候，你已經嚇到賴屎啦。咁你個手軟腳軟，即係你啲體能都發揮唔到。咁第三樣嘢正正就係體能啦，即係你跑又跑得唔快，跟住你打人咧又拗痕咁嘅，咁你講條鐵咩？咁有啲人問我唔係好想付出時間同埋努力去提升我呢3項能力喎，有乜嘢辦法啊？辦法又真係有嘅喎，只需要你有呢一個超能力，咁你就可以解決呢啲問題啦。你可以請幾個保鏢24小時跟住你，瞓覺又跟住你，咁就冇問題啦。What are your superpowers again? I'm rich.